係免費，你搞咩啊？你最近好大壓力啊？喂，你嗰個咩學識粵語拜山嗰個專場咧，我有啲想縮沙。喂，你咪啊嘛，會長你講笑揾第二樣啦，通晒天咯咁咪係啊嘛，唔玩套路啊！唔玩套路，我驚你到時啊，你上嗰啲咩9蚊9炸。你要相信一句話，羊毛出自羊身上。我寧願真係真誠啲咁啊講，你唔信啊？你可以同啲粉絲講，叫佢哋而家入我櫥窗，揀定啲佢中意嘅一啲粵語讀物啊玩具，然之後同全世界格價。佢到時揀啱嘅，我哋一開播佢直接入嚟拍低就得啦。咁簡單粗暴，就係咁簡單。拯救本地撈係嘛？搶救。搶救本地撈。搶救。救啫，覺得一個係嘛？第二樣話咧，個出場費啊、坑位費嗰啲收順。收順啲梗係唔得啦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啲咧支持粵語，支持細路仔學粵語咁有意義嘅活動咧，啲出場費、坑位費嗰啲咧就補貼俾粉絲啦。你咁有心去做粵語文化嘅傳承，咁我亦都係本身做開粵語文化傳播嘅，咁我覺得呢一啲咁有意義嘅，真係唔可以話用錢去衡量。哇！200，你知唔知道你而家係點啊？好貴。發光啊！哇！整啲特效。整個特效咧！28號晚上7點，學識粵語去拜山專場，258同姚姐姐約定你。耶！耶！